你可以喺唔同市況都可以用期權去賺錢，無論大升大跌、橫行、陰跌等等，你都可以賺錢。可以話你用好呢個工具，你長期賺錢係冇問題嘅，同埋多咗好多樂趣啦。當然，而80%嘅散戶冇知識或者冇心機去研究呢個工具，同埋忽視咗呢個工具，OK，轉玩可能牛熊證啦，或者但係嗰啲係更加唔公平。係啦，我會做期權，從來都唔會做牛熊證嘅。OK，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希望幫到大家呢樣嘢啦。咁舉個例啦，譬如跌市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係都可以賺錢嘅。譬如 Tesla 我哋學生朋友咧跌市嘅時候咧，自己去做一啲 put 啦、short put 啦，或者做一啲short call、cover call 嘅動作啦，其實都好少數怕長計嘅。OK，咁而期權啦，亦都可以幫我哋做一個叫現金流資產。咁呢個大家可以報埋個股票班啦，我會講一個資產部署，會講到現金流資產話，無論任何市況你都可以穩定有個錢入你個袋，雖然唔多，但係少數怕長計，一年做到10幾20、30你都有可能嘅。OK，咁但係你要識處理啦。OK，咁而期權亦都可以做一啲叫風險投資啦，即係幫我哋本小利大，賺第一桶金。OK，當你賺到第一桶金，你就可以做長遠投資。投機即係我自己都係啦，我第一桶金唔係投資賺翻嚟，我係投機嘅。咁期權就係一個好好工具幫我投機。OK，係啦。咁所以科斯霍納都話啦，如果你本金唔大嘅，你好少本金嘅，但係你想透過股票賺錢嘅，其實你玩投資係好長時間，好似巴菲特咁，其實佢好大部分財富都係60歲之後先賺翻嚟㗎。但係投機唔同，投機咧其實你見到係可以好短時間去做。我身邊好多朋友咧，歷史上譬如科斯霍納嚟啦，都係透過投機好短時間賺錢啦。係啦，咁等等，其實好多人都係透過投機賺錢嘅。咁所以咧，你只要把握到一次投機嘅機會，你就賺到第一桶金，其實你就可以做到中長線嘅投資。咁而點樣？重點係投機唔係賭博嘅，賭博係買落彩做啲贏面細嘅嘢，但係投機係做贏面大嘅嘢，重複做到你累積夠本金，你唔需要再做，然之後再做長線投資，令到你好安穩，脫離自己份工，買翻自己人生。呢個就係期權帶到俾我嘅意義。OK，咁所以今日咧會講啦，陣間會講下投機嘅。咁除咗投機之外，做現金流啦，頭先講咗啦。OK，咁俾我自己覺得咧，就因為期權可以透過時間值去賺錢啦，去透過波動去賺錢，比股票多兩個維度賺錢。而做期權有可能比買咗收租成本更加低。OK，係絕對係更加低，因為你期權其實都俾少少嘅手續費嗰啲嘢係啦。咁亦都可以用技術去賺錢啦。我哋可以咁話，我哋回報可以做40厘嘅，同埋更加多要靈活性啦。OK，即係可以唔同市況都可以做。當然需要專業知識啦。所以我哋今日點解會喺度教大家咧，就係希望提升大家知識啦。咁我過去咧其實用期權賺現金流咧，跌市嘅時候你見到恒指跌咗52%，喺21、22年、23年嘅時候跌到50%，但係我倉係升到100%嘅，你全部都係做收租策略。我當時係冇買過股票，全部都係收租策略。OK，所以期權跌市你識股票冇嘢玩，但係期權就係可以玩呢樣嘢啦。OK，好，咁我哋不如正式入正題講期權到底係啲乜嘢一回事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講下乜嘢係期權啦。OK，咁期權嘅英文叫 option， 中文咧就叫做選擇權。OK，選擇權咁可能大家都覺得好複雜，乜嘢選擇權啊？OK，咁大家首先可以當佢係買賣緊一張 coupon 先啦。OK，即係等於你可以換嘢 coupon，可能百佳超市啊嘅一張 coupon 啦。咁而呢張 coupon 有咩用咧 ？OK，咁呢張 coupon 咧其實咧係可以買股票同埋沽股票嘅。OK，咁譬如 call option 啦 ，call 嘅 coupon 咧，我呢張 coupon 咧其實可以買一個資產咧用某個價錢，同埋到期日之前可以用你想要嘅價錢買入一個股票。OK，一個資產嘅股票都可以啦。咁而 put 嘅 coupon 咧就係可以沽股票嘅。你買咗張 coupon 咧，你就可以沽用某個價錢，到期之前沽股票。OK，咁所以咧其實本質上咧係買賣緊一個權利嘅，佢 call 同 put 都係一個權利，一個係買入一啲股票，一個係沽出嘅股票。OK，咁而期權咧都係可以買賣嘅，即係 coupon 可以做買賣㗎嘛，你可以買 coupon， 亦都可以賣 coupon， 即係話你到期權嘅世界裏面咧，你可以做買家同埋賣家都可以做嘅。OK，嗱呢個就係希望大家呢一步聽得明，聽唔明緊要，我哋即刻用個例子同大家去到講解，咁大家就明啦。咁首先我哋會先講 call option 先 call 啦。OK，咁我哋做 call 嘅 coupon， 咁我哋用買樓嚟做例子啦。咁因為頭先話我哋可以買一個資產，樓都算係一個資產啊嘛，係咪 ？OK，嗱咁舉個例，你同買家佢而家做緊一單 deal 啦，一單交易啦。咁你咧就小明啦，就當好想去買一層樓，咁但係呢刻嚟講，小明就冇錢買樓，手頭上冇錢啦，點算咧？得唔夠錢買喎，咁佢就同買家協商啦，不如咁啦，嗱我俾10皮嘢你，因為我手頭上得10皮嘢啦。咁之後咧，因為我要時間儲錢啦，我要儲到100萬咧，要1年啦。OK，咁所以咧1年之後咧，你先用100萬買層樓俾我，但係我俾10萬蚊俾你，你碌住層樓，你唔可以賣俾人，淨係可以賣俾我。到期嘅時候，我有買呢層樓嘅權利，係啦。咁所以咧，你就袋住10萬蚊先啦。OK，咁同對家講，咁對家好啊，反正你唔買我都有10萬蚊，幾好啊。咁所以佢袋咗10萬蚊，OK，同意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嗱，呢個 deal 咧其實就已經形成咗個期權嘅 long call 啦。我哋小明其實做緊 long call 嘅，咁佢係買入咗一個權利咧，係可以1年之後用100萬買呢個賣家嗰層樓啦。OK，係啦。咁所以咧簡單嚟講咧，佢用10萬蚊去 lock 死咗100萬呢層樓嘅價值，可以買呢層樓嘅用100萬買呢層樓嘅錢啦。OK，lock 死咗，用10萬蚊 lock 死1年之後或者1年內用100萬買呢層樓嘅權利。OK，咁所以咧買入資產權利咧，頭先講咗啦 ，call 就叫做 call option。咁小明俾個10皮嘢咧，我哋喺名義上就叫期權金啦，期權嘅價錢就權金啦。咁佢買咗呢張coupon或者買咗呢個權利之後咧，佢1年之後或者1年內咧都可以用100萬去買嘅層樓，無論層樓升同跌都係鎖定咗用100萬去買。OK，大家明唔明先？明嘅打個1字，唔明嘅打個2字。OK，咁我見到大部分人都明啦。OK，咁我落去啦。咁所以咧嗱，1年之後嗱，我哋講個例子啦，舉個例，1年之後嗰層樓啦，嗱小明同佢做咗 deal啦，俾咗10萬蚊對方啦。OK， 1年之後層樓就升到120萬啦。哇，咁小明發達喎，因為咧你頭先講咗啦，佢俾咗10萬蚊咧，佢有個權利啊嘛，可以用100萬去買樓啊嘛。但係層樓市值120萬喎，咁咪好正咯，因為佢用100萬就可以買到價值120萬嘅嘢啊。咁當然佢選擇就係履行佢嘅一個合約啦。我就要用100萬買呢層樓㗎啦。OK，咁所以咧佢而家咧佢就要100萬去買啦。OK，咁但係佢俾咗一開頭已經俾咗對家10萬蚊啦，所以佢總成本咧係110萬，所以成本110萬咧就係買緊120萬嘅嘢。OK，所以對家咧就輸咗10萬蚊，而小明咧就賺咗10萬蚊啦，因為佢買完層樓用110萬咧，買完層樓之後咧就即刻用120萬沽翻出去，咁佢咪即刻賺10萬蚊咯。咁呢個咧就係小明點解可以賺到錢嘅個原因。咁對家都係輸10萬啦，因為佢哋對家淨係收到110萬嘅成本，權金加層樓嘅成本啊嘛。所以期權係零和遊戲嚟嘅，你贏錢咧係有對面咧就係輸錢㗎啦。OK， 好，大家去到呢步明唔明先？再問大家啦。OK， 係啦，都有學住大部分人都明喎。OK， 咁我再落去啦。好啦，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股價嗱，唔係股價係樓價就跌啦，今次咧就跌到95萬啦，而唔係
係升到120萬啦。咁啊，小明當然啦，佢俾錢㗎嘛，佢俾錢嗰個有一個權利話事嘅，買期權嗰個人話得事，俾錢嘅人就可以話事。OK，咁所以咧，小明個10萬我唔要啦，我任性，OK，我唔要啦，因為樓價跌嘅，我唔理任權利啦，我唔買層樓啦。咁所以咧，佢唔買樓啦，佢就算啦，我10萬跌咗到抌咗鹹水海，落市唔得㗎啦。OK，咁所以佢抌咗10萬啦。咁所以小明輸10萬咯。OK，呢個情況大家好易明啦。OK，係啦，咁所以咧頭先個例子咧就係一個 call option，係一個買入資產嘅一個選擇嚟。我哋稱 call，你都可以解釋為買咗張 coupon 可以用某個價錢去買入呢個資產。OK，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小明嘅例子 call option，俾10萬蚊買100萬嘅樓嘅例子啦。OK，希望大家明白。好，咁而講完 call 啦，不如我哋講埋 put option 啦。咁 put 咧可能少少複雜，但係都好簡單嘅。咁 put option 咧其實就係賣出資產權利。咁頭先咧小明買咗張 call 咧就可以買入資產。咁今次咧小明咧買咗張 put 咧，咁就變咗調轉啦，就係沽出資產啦。我哋小明買入咗張 put 咧，到期嘅時候就會沽出資產。咁我哋再攞小明例子再講多另外一個故仔俾大家聽啦。嗱，今次咧小明就唔係買樓啦，佢今次想買車，佢今次有架車跌緊價想沽，同埋佢要搬屋所以要買車。咁但係咧佢有個問題就係話，喂，我因為搬緊屋啦，其實我都要時間用架車喎，搬屋途中我要用車去搬家私喎。咁所以咧佢就呢1-2個月咧，呢1個月咧都要用車。咁而佢亦都揾到個買家，佢 buyer 願意用3萬蚊買佢架車。咁但係因為佢擔心1個月之後個買家走佬，我而家又3個月之後架車會跌價啦，同埋買家可能轉態㗎嘛。咁所以咧佢就開出咗個條件，同個買家講，想買佢架車嗰啲人講，喂，不如我俾2000蚊你啊。嗱，我俾2000蚊你，但係你一定要買我架車 ，OK？ 我就賣架車俾你，我沽架車俾你 ，OK？ 用3萬蚊要價。嗱，如果我唔賣俾你咧，呢3萬蚊就呢2000蚊咧就你袋，OK？ 唔係2000蚊就你袋。咁但係如果真係跌穿3萬蚊，我架車跌穿3萬蚊，你都要用3萬蚊買㗎 ，OK？ 咁所以咧佢哋就做成個 deal，咁對方就 OK 啦，冇問題，1個月啫嘛，1個月都係等一陣冇所謂啦。咁所以咧佢哋就小明就俾咗2000蚊對方，咁就鎖定咗3萬蚊呢個價錢，可以小明沽俾對方，賣架車俾對方 ，OK？ 咁所以咧嗱呢個咧就做咗一個 put option 啦，我哋小明有權利1個月之後用3萬蚊將架車賣俾買家，賣俾佢對方 ，OK？ 係啦，咁所以咧小明咧就做咗張 long put option，OK？ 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簡單嚟講咧，其實小明咧就係用一個未來用固定鎖定一個價格去賣出一個資產嘅權利，呢個就叫 put option，OK？ 咁買家收到嘅2000蚊咧就係嗰個權金或者叫期權嘅價錢 ，OK？ 咁呢個希望大家明白。好，咁呢個例子咧亦都係啦，我哋都舉出2個例子啦。1個月之內，假設啦 ，OK？ 如果小明架車升咗值，有人願意用超過3萬蚊去買小明架車，超過32000蚊啦 ，OK？ 咁其實小明咧就可以，喂，我唔賣俾之前嗰人啦，我而家賣俾新買家，我嘅新買家，咁佢可能用4萬蚊嘅，咁我放棄權利，OK？ 咁我2000蚊我唔要啦，俾咗佢，OK？ 即係我唔理啦，我唔行俾人，點都要俾佢啦，但我唔理啦，咁我就可以用4萬蚊賣俾呢個人 ，OK？ 咁我就同佢丟啦。咁但係有第二個情況啦，我哋冇人出高過3萬啦，咁小明亦都係可以，好啦，咁我用行使個權利，咁用3萬蚊賣俾我俾錢嗰個人啦 ，OK？ 咁所以咧就呢個咧就係佢真係你嘅權利啦，即係話如果架車跌到得翻1萬蚊，但係我都俾咗錢啦，所以對家都要用3萬蚊俾我接呢架車，幫我接呢架車 ，OK？ 咁呢個就係 put option 嘅原理啦 ，OK？ 嗱呢個大家明唔明啊 ？OK？ 咁所以咧 put option 咧等同咧即係睇緊一啲嘢下跌嘅時候咧，嚟緊你係睇跌嘅，你就可以當佢買個保險，鎖定某個價錢去賣出某隻股票、某個資產，係啦。咁所以咧就等於俾個資產有一個你保底嘅價格，咩叫保底價格？就係話你鎖定咗100蚊，我用2000蚊就可以買到一個權利，用100蚊沽出某隻股票嘅權利啦，即係買咗 coupon，呢張 coupon 咧就可以幫我 lock 死某個價去沽出股票。譬如騰訊 ，OK？ 我就 lock 死咗騰訊一定係400蚊沽㗎啦。咁騰訊如果跌400蚊係跌穿咗400蚊跌到300蚊嘅話咧，我都可以用400蚊沽 ，OK？ 咁如果用400蚊沽，咁你咪賺到100蚊差價咯。咁呢個咧就係 put option 嘅一個功能 ，OK？ 就係話可以用某個價錢沽出股票 ，OK？ 咁係啦，咁希望清晰啦，大家都明可以答1或者2就唔明1就明啦 ，OK？ 嗱，太複雜唔緊要嘅，我哋都唔緊要。我嚟緊如果大家唔明我哋呢個時間有限啦，我冇乜就未必重複講，但係我哋呢個分享會我會有個免費過程啦，俾翻大家去到即係重溫嘅 ，OK？ 係啦，咁所以咧其餘3大要素咧一定會有到期日，一定會有行權價同埋權利金，嗰張期權值幾錢會有呢3樣嘢。咁我哋真係實際上喺睇緊期權點睇啊？咁啊嗱，呢個咧就係權金啦、期權價錢啦，咁啊要乘翻嗰個嘅合約成數，咁就真係要俾幾多錢去買張期權啦 ，OK？ 咁到期日咧都會有嘅，係啦，權益 call option 啦，2023年1號到期啦，咁啊行權價咧就係135蚊啦，權金就3.4，OK？ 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即係期權組合嗰樣嘢啦。係啦，咁 put option 一樣啦，會有個期權金啦，2個8成乘翻500股，咁啊亦都係有到期日啦，亦都係會有行使價，呢度135蚊，所以基本上期權一定有呢幾樣嘢，就代表你執行嘅價錢咯，行使價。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大家明唔明啊？如果明嘅基本概念明嘅，如果唔明嘅其實我哋應該 send 一條錄影俾你睇嘅，你可以重複不斷睇啦，咁你會明期權係咩嚟嘅 ，OK？ 好啦，咁啊不如我哋正題講下點樣賺錢啦。實際上點樣用期權賺到100% 嘅回報 ，OK？ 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好多師兄師姐咧都做到呢樣嘢，你見到咧其實我哋過去咧都係賺有啲係倍嘅回報，幾倍回報都會賺到。你點樣做到咧？其實嗱大家想知㗎啦，呢啲都係師兄師姐咧 Maggie 啦，咁佢經常做啲 call option 係會賺到呢啲大錢嘅。咁所以大家有個分享啦。咁啊點樣做咧？首先咧就睇技術分析啦。咁啊技術分析咧其實我哋會用比較一啲短線少少嘅，OK？ 同埋要用一啲簡單揾到一啲大機會會升嘅公司啦，再加埋期權去槓桿回報，呢個就係我哋當中嘅秘密啦。OK？ 咁而我哋用技術分析咧最緊要係簡單啦、真正有用啦，同埋可複製。我哋唔會搞啲好複雜有呢有路嘅模棱兩可嘅嘢，唔會嘅 ，OK？ 咁所以咧我哋就玩其中一個咧比較容易去到睇嘅。當然我哋唔係淨用呢個啦，我哋用嘅技術分析咧其實會好多，但係我哋都會簡單易明用嘅。咁譬如啦，我哋會用一個收縮形態，我哋收縮形態咧都係一個經常會出現嘅嘢，咁啊亦都係買升買跌啦。咁舉個例啦，恒生指數喺2023年5月19號亦都係收縮形態突破。咁我哋係啦，咁呢啲跟住咧其實你就已經見到啦，一突破嘅時候咧，我哋就喺低位嗰度咧定策略去做。咁呢度咧食好少啦，幾啲陽燭咧陰燭咧其實已經係超過1倍㗎啦。咁另外啦，一啲即係比較橫行啲嘅公司，比較冇乜喐動嘅公司，其實都會出收縮形態嘅。呢個咧就係中國移動啦，你見到啦，喺43蚊嘅時候咧出咗突破，咁啊之後就爆咗上去。OK？ 咁亦都係收縮形態。咁
除咗收形態之外咧，我哋加埋一個叫成交量嘅嘢。成交量咧就代表一個供求關係。如果突破嘅時候，個成交量係上佢嘅話咧，咁代表呢個突破咧係比較強嘅突破。咁我哋值得去到揸耐啲，或者係嗰個注碼咧可以考慮大少少。OK，咁所以呢個亦都係領先指標啦，反映個市場到底個動能喺邊度嘅。OK，咁所以呢個咧我哋會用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會用幾個套指標啦、技術分析啦，再加埋期權嘅工具啦，再加埋定股嘅策略，我哋不斷重複執行啦。咁實現長期嘅嚟嘅，我哋輸就輸少少用嘅一個倍數。OK，贏嘅贏間廠，輸就輸入廠。呢個係我哋不斷去到做，希望搞到嘅嘢。咁所以其實我哋最近咧亦都做咗個例子俾大家睇啦。當時咧中國宏橋咧，我哋見到咧有一個收縮嘅形態出嚟啊嘛，一底高過底啦，同埋咧一個頂裏面咧佢做咗兩次頂，咁準備咧去到呢個三角形裏面咧係準備突破。咁所以咧我哋都做咗張 call option 咧搏佢向上突破。咁我哋都喺各方面啦都會諗嘅，除咗技術面之外啦，基本面都係估值亦都平啦，當時個市況亦都幾好啦，個港股升得唔錯。咁所以當時做緊嘅 trade 咁突破爆咗上去。咁所以一日裏面咧爆咗一個啦，基本上已經賺咗2倍。咁我哋個人朋友亦都係收到呢個 trade 啦，好多朋友都做咗，都賺到唔少錢嘅。OK，咁亦都咧再講翻以前嘅例子啦。咁之前咧我哋都除咗係升嘅例子咧係沽都有嘅。咁之前咧好多呢個時間比較耐啦，咁係頭先個388啦係睇跌嘅。咁當時咧喺2年前啦，咁我哋見到300橫行啦，亦都個市都唔係話好靚。咁所以咧亦都見到佢有個突破嘅情況，向下突破橫行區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位置裏面咧就覺得有機會係可以 put 佢啦。咁同埋咧當時港交所亦都係好貴 PE，我哋估值亦都好貴，亦都係啦都係你見到啦個估值個當時係去到大概45倍啊嘛。OK， 咁亦都有下行嘅空間嘅。咁所以我哋都覺得都係一個直播機會啦。咁當時咧我哋睇咯PE 貴啦，穿支持位啦，加埋成交量大增。咁呢個就唔係蘇生講係睇穿支持位。咁所以咧當時就做緊張期1個月嘅。咁單日裏面咧其實你見到咧4毫幾紙係升到去15蚊。講緊咧做 swing trade 呢個係真係好值博嘅價，因為我做一個叫做價外期權，係一個好小本可以理解我哋嘅一個投資嚟嘅。大概2蚊左右做啦，升到去14蚊。咁呢度咧佢因為跌到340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會留意嘅。咁同埋咧大家留意啦，咁我做 long call 咧，其實我long call 咧我就唔會喺啲大幅下跌嘅時候做，通常啲股價橫行嘅時候咧先會做嘅，因為通常咧橫行嘅時候咧佢根本平啲嘅，你做 long side 咧係平啲。咁大家如果唔明嘅，即係點解到時即係唔緊要嘅，到時咧你深入慢慢學你就明㗎啦。OK， 係啦。咁另外啦，我哋亦都係喺8月25號啦，呢個當時都係比較之前啦，23年嘅8月嘅時候咧都入咗呢個嘅富途啦。OK，咁當時咧都係用同一個方法啦，用 long call 去槓桿回報。咁好多我哋其實你見到正股咧。即係當時我沽咗所以賺1000%啦，咁但係你啲期權咧其實400%、5倍咧，其實例子係比你介紹係啦。咁你見到6倍幾啦、3倍幾啦，因為其實入去橫呢下啦，其實冇波動，跟住一夜棍爆上去 ，OK， 升到23%。但係我哋期權咧去到6倍、3倍嘅回報 ，OK， 咁我亦都買另外一間另外一間券商股，因為我都係睇嗰個板塊升啦。所以咧點解期權可以本小利大嘅，同埋點解我哋嗰個準成率會咁高咧？咁但係我哋都會諗定，如果跌穿，即係如果唔升點算啊？唔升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策略上會止蝕嘅，係啦，即係一橫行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減，即係都唔會揸㗎啦。基本上呢個位置，如果佢冇向上突破咧，我基本上就平倉咯，因為你揸嘅話咧會輸時間值嘅，你做 long call， 你就好似小明嘅例子咁，即係你係啦，大家會遲啲會明㗎啦。OK， 咁 anyway 就係話，如果真係穿啦或者橫行，我哋喺 long side 裏面咧都會唔持有嘅。咁所以頭先咧就講咗啦，我哋用一啲簡單基本嘅技術指標啦，就可以揾到一啲真係直播嘅機會。咁當然啦，都要研究板塊啊，研究公司啊。OK， 係啦，咁而其實咧，我哋好多朋友咧都係做一啲真係好短線嘅，其實齋睇圖表咧，基本上咧都已經攞到一個即係相當可觀嘅回報啊。咁包括咧譬如 Maggie 啦，其實都跟咗我哋大概都3-4個月左右嘅啫。咁你見到佢咧，其實每日咧都做期權咧都賺到一個相當4位數字嘅回報嘅。OK， 咁因為咧我哋睇呢即係過去咧點樣做到咧，有咩優勢我哋係會覺得即係令到我哋短線交易會更加之準確咧。咁其實咧我哋有幾個方法嘅。第一啦，即係真係要去到了解間公司嘅基本面，同埋咧計個估值，我哋揾一啲高確定性嘅機會先去做反彈嘅機會。咁第二啦，其實我哋會係啦，會當睇中機會之後咧，我哋就會定策略啦。咁譬如呢度啦，我哋就做一個單頭嘅 call option。OK， 咁亦都係當日咧UNH 升咗6%嘅，咁期權一張咧係升到100%嘅，短時間翻倍啦。咁我哋咧其實咧點樣做咧？就係咧我哋見到啦一個見底嘅數喺富途嗰度出嚟啦。咁有個 P 字12升，再加埋咧有一下確認，咁呢下個升率係高嘅，我哋做右側交易，真係升下先做。咁呢個咧就唔怕蝕飛到，因為你呢啲運動咧就高風險啲啦。OK， 咁所以我哋搏一下嘅上升，呢個就係我個條件啦。咁跟住咧會講埋啦。OK， 頭先就講咗點樣去配發回報啦。咁跟住咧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槓桿回報，做一啲中長期嘅投資。譬如我哋揾到啲好靚嘅一啲關鍵性嘅機會，你係可以落大少少注碼嘅。咁舉個例啦，即係我哋喺2020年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做過一啲交易嘅。咁喺一個熊市嘅結束啦，準備轉頭嘅時候咧，呢啲位咧去做咧，其實就係可以攞到10倍以上回報。咁點做咧？我哋就用期權嘅 Leap Call 去做啦。OK， 咁呢 Leap Call 咧就等於即係譬如你就係等於買一張中長期嘅 call option 就叫 Leap Call。咁但係呢大前提要確認個方向咧係牛市。OK， 咁呢個要去到判市嘅。咁當然呢個今日時間唔夠，咁會將來會同大家去分享啦。咁你判好個市1年之後係牛市啦，咁你就可以買1年或以上嘅期權。OK， 或者大半年啦，我哋都可以稱為 Leap Call， 即係中長期嘅 call 啦。咁你持有 Leap Call 基本上咧同正股冇分別，但係持有成本咧可以係1/4，甚至乎係1/5嘅。咁輸盡咧都係輸入期金1萬幾千蚊，但係贏咧係可以贏10萬、20萬咁樣贏嘅。咁舉個例啦，咁我之前咧就喺100蚊嘅時候咧做咗隻行使價係110蚊嘅 call option 啦，咁做緊1年期嘅。OK， 睇到12月23、30號到期啦。咁你見到啦，我揸到去11月6號嘅時候咧已經係10倍回報、11倍回報。OK， 咁但係實質上咧我用嘅錢咧係9000蚊嘅啫，港幣個成本9000蚊。咁但係我已經控制緊500股嘅美團。咁當時美團估計100蚊啦，升到200蚊嘅時候咧，我就已經係賺咗真係10萬蚊嘅港幣。咁正股賺1倍，但係期權係賺10倍嘅，即係話有10倍嘅槓桿啊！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同埋咧好處就係咩咧？就係你唔會即係輸極咧都係輸1萬蚊，你贏可以贏10萬蚊，甚至乎更加多。咁但係當時我係將個期權咧係選擇行權揸現金揸正股，結果咧升到400幾蚊咯。咁所以咧我係9000蚊啦，係變咗40萬嘅。咁當然我要入翻9萬蚊俾佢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點樣用9000蚊賺40萬嘅一個例子。咁呢個咧點樣可以期權去做本小理解咧？呢一個就係希望啟發到大家啦。OK， 好啦，咁除咗頭先呢個例子之外啦，近期少少例子啦。咁我哋喺一啲靚嘅股票裏面咧，都係用呢個方法槓桿嘅。譬如我講啦，當時就係因為嗰個減肥藥啦盛行啊，搞到一啲即係可樂公司啦或者麥當勞都暴跌，咁跌到一估值低位啦。我哋當時都真係即係見到呢個機會好難得嘅。咁所以我哋都做啲 call option，我自己做咗差唔多8張啦。咁之後減倉啦，減咗一半啦，都升到所以有2000%，但實質上可能賺3-4倍左右，因為未揸到到期啊。咁
結果咧，好多朋友都即係睇完我哋嘅 sharing 啦，分享咧都做咗，有朋友賺170%，多謝翻我啦。咁亦都有朋友問好似你指讚啦，咁話長倉即係你 call 嘅話有更加高嘅可能性。咁埋單咧，最後咧係賺到8倍幾9倍嘅呢個學生，係啦冇走過。咁所以咧係好誇張嘅，OK。咁所以咧呢個咧都送俾大家啦。點解期權可以做到中長期槓桿？咁但係你要識揀價位啦，同埋你要識得揀公司做，呢個都重要嘅，即係配合埋價值投資嘅，OK。咁呢個咧都係我會喺股災會做嘅嘢嚟嘅。好啦，跟住咧跟住咧就同大家講下啲高確定性嘅收息策略啦。咁因為頭先嗰啲咧其實唔係經常做，我哋係等到有一個優勢嘅時候先做。而咧喺期權收息嘅策略咧，我哋可以重複做，或者係揾啲好嘅公司咧係可以長期做嘅。OK。咁乜嘢係收租咧？咁其實我哋最簡單咧就係做 short put 嘅收租啦。OK。咁就即係好似我哋頭先買車角色，小明係收我錢去到買個架車 loss 個價錢去接貨。OK。咁收權金嘅，但係咧大機會要行使價入貨。咁呢個咧其實係高確定性嘅策略嚟嘅。咁因為你係賭緊間公司一係升一係橫行，賭緊層樓架車一係就升啦，一係就唔喐個價錢唔喐。OK。咁但係如果大跌嘅時候咧，你先會輸錢嘅啫。跌咧跌得多，你最多都係入貨。OK。入貨嘅話咧，當然如果你係做嗰間公司係好嘅公司嘅話，你係唔介意入貨嘅。咁所以我哋一定做 short put 揀好公司做。OK。係靚嘅公司係靚嘅價，我哋先會做 short put。咁所以咧舉個例啦，我哋最近咧做咗Nvidia short put。咁當時咧我哋點做咧？我哋喺 Nvidia 係大跌嘅時候做，咁收7蚊權金。OK。咁當時咧其實就係我哋開翻張圖表。咁當時咧呢張就係 Nvidia 圖表啦。咁當時咧4月7號大概呢個位置左右嘅。等下先，係啦，當時咧股價咧大概係97蚊左右啦，因為爆咗上嚟我哋做。都係睇技術分析嘅。用即係我哋自己獨家指標啦，同埋計估值。當時97蚊好平嘅。OK。咁所以咧我哋都唔介意喺呢個位去入貨，同埋咧喺呢個位咧即係啱喺佢極大波動嘅時候咧做收租策略係極好嘅。OK。咁所以咧我哋就做咗 short put 單頭 short put 喺38日，佢係跌唔穿95蚊，OK， 做 at the money， 都可以賺7個4%，因為當時我哋判斷係最極端最恐懼嘅 moment。咁所以咧我哋開始會可以入100股，咁所以都唔計95蚊100股，所以我哋就做咗一張 short put。而真係跌穿啦，我哋嘅成本入貨價咧就係87個半啦。呢個就係我哋最差嘅成本入價，但係呢個價我哋已經平緊到係好平嘅喎 Nvidia OK 超級平。咁所以而家大家見到而家 Nvidia 咩價？你可以話呢個位咪平先，咁但係你冇入貨啦，咁純賺權金賺咗700蚊權金，一張700蚊你可以做10張就賺7000蚊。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攞嚟收租 OK， 即係個概念係咁樣做。咁當然呢個係最有利嘅情況啦，因為呢個係講緊我哋喺大跌嘅情況之下做。咁所以咧你計翻利率咧，其實咧呢刻嚟做咧，如果你 keep 住去做嘅話咧，揾到啲機會咧，年利率咧即係當然唔會無時無刻嗰個權金咁高嘅，同埋無時無刻一齊大跌㗎嘛。但係你間中一年做幾次咧？講真個年利率咧係75厘一年 OK， 年利率角度75厘 OK。咁一係就87個半入貨啦，一係咧收75厘係啦。咁所以咧75厘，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呢個咧就係我哋好用嘅一個方法咯，就係去到做一個又入貨又得，一係咧就去到收租又得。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攞期權收租嘅概念。咁你可能話喂 Nvidia 大跌點算啊？咁頭先我哋都講啦，喂我哋都計啱數，一定係做啲最靚最有價值公司。咁 Nvidia 絕對係股市上嘅龍頭啦。同埋如果真係跌穿嘅話咧，真係我哋唔介意87係入貨，因為當時87蚊股值係平，我哋唔介意一部分，跟住再查可以再入。咁但係個贏面上我哋覺得係高嘅 OK， 66% 跌唔穿或者橫行我哋都賺，跌得穿我哋就靚價入貨 OK。咁所以同埋即使入貨啊，我哋如果唔夠錢入貨或者唔夠我哋係唔想入嘅，亦都有方法控制，包括 roll 倉啦，或者你係可以即係做啲對沖啊都可以嘅。OK。咁當然今日時間唔夠，未必會到時間分享啦。OK。咁所以咧其實做 short put 咧，我哋都提過個技巧就係你大跌做 ID 高做嘅時候咧，權金會更加多。咁 ID 一縮嘅時候咧，你唔需要股價有大回升，橫行都可以㗎，你都可以賺到錢，都可以賺到一個相當可觀嘅權金。OK。咁但係你要知道後續點處理，知道最壞結果係點啦。係啦，咁同埋整個講啦，如果本金唔夠錢接貨，因為 Nvidia 接一手都要差唔多成，即係當時都要成即係當係90蚊啦，都100股7萬蚊係啦，睇先100乘100係7萬蚊嘅港幣，有啲人未必有㗎嘛 OK。咁所以亦都可以做啲 put credit spread， 另外一個策略陣間會講啦 OK。好啦，咁嗱頭先咧講咗單頭收租啦，咁你其實有雙頭收租嘅 OK， 即係點樣會令到你個權金回報更加之高咧？咁我哋用一個叫 swap straddle 晚安式嘅策略，令到你喺橫行嘅時候啦，喺熊市嘅時候都可以賺錢。OK。咁但係咧做呢個策略咧，就唔好揀啲波動大公司做啦，因為始終有機會係要行使嘅，所以咧揀啲細波動啦，最好係冇乜波動、低風險，本身係一啲穩定嘅業務嘅公司。OK。咁941就係一個相對嚟講係比較穩定嘅公司啦，都係適合做呢個策略公司。咁但係今日咧都係一個即係叫做一個教學嘅分享啦。咁即係係啦。咁譬如啦，我哋點解揾啲公司咧？就係譬如15個月之內咧個波動率咧係唔可以大過10%，盡量唔好波動。咁通常係啲穩定業務嘅生意啦，同埋咧就真係冇乜變化嘅公司係最好嘅。咁941正正係呢啲公司啦。我哋做一個電信業務啦。15個月10%內嘅波動，因為我哋希望佢平穩下，知道佢控制到佢嘅股價嗰個升幅或跌幅嘅。咁其實呢間公司我哋23年已經開始做起啦。咁當時咧係股價60蚊嘅，我哋接我哋做一張 short put 先啦。咁short put 咧就60蚊，睇佢跌穿跌穿就接500股 OK。如果跌唔穿咧就安全收265，如果跌得穿就收265再接500股 OK。咁預期都係橫行唔會跌穿啦。咁之後咧我哋再做一張 short call OK。咁個 short call 咧留意啦 ，short call 唔可以單頭做嘅 OK。所以陣間我哋要講埋我哋入股嘅，我哋要入100股嘅即係入500股嘅一個中國移動，因為如果你冇貨去做 short call 做呢個組合咧，萬一佢大升就買嘢，因為你冇一個無限嘅風險嘅，所以唔好唔好單頭做 short call， 千祈唔好係啦。我重複講晒，千祈唔好單頭做 short call。咁呢個情況之下咧，做一張 short call 好似你頭先做小明買樓嘅角色咁啦 OK。咁有機會沽貨出去咁我做65蚊啦。如果升唔穿65蚊嘅話咧，我就可以收到175蚊權金。呢個咧就係當時講緊幾年前做嘅，呢個係啦，呢個應該係23年嘅時候做。咁所以呢兩個再加埋咧，兩個都收錢啦，再加埋我入100股嘅正股啦 OK。一手嘅股票3萬蚊啦，當時入60蚊嘅，而家已經唔知啦 OK。如果你用呢個方法計嘅話咧，呢度咧其實就收權金收440蚊一個月啦。咁跟住咧可以接貨嘅錢咧就3萬蚊，或者要入嘅股票啦係3萬蚊啦 OK。再加埋一手股票真係要3萬蚊。咁所以咧加埋咧一個月嘅月息1.4%。OK。當然啦，呢個數好少喎 OK。點解咁少咧？你唔係話40厘嘅咩 ？OK。咁但係大家唔好咁急住先。咁我哋可以睇翻啦。呢個年收息咧先收數厘先係咪？咁呢個咧係點解會咁少咧？就因為當時股價係一個橫行。OK。頭先我哋講過啦，波動大嘅時候咧，佢嘅權金就會好高嘅 OK， 非常之高嘅，個息口係好貴，所以要睇自己做。咁但係橫嘅時候咧，乜都唔喐你都收到16.8厘，再加埋如果年息係7.49，佢派息當時
冇乜喐動，或者喺你有限嘅情況下喐嘅話咧，其實你都收到24厘喎。OK， 咁所以咧其實好正嘅，係非常之正嘅。原本收7厘變咗24厘 ，OK， 咁啊3倍幾嘅回報 ，OK， 嗰個純收息回報係安全嘅回報。當然大時係揀靚嘅公司啦 ，OK。咁嗱，如果你想高回報啲嘅點算咧，就揀時機做。譬如啦，當時中移動係跌到1% 嗰陣時做，咁呢個係最近嘅例子啦。OK，咁啊2年6月嘅時候做，當你做1個月，咁呢個回報咧就勁啦。呢個咧去到50厘都有嘅，同一個方法，因為一張咧就收2個7毫9啦，一張收3個9啦，3毫9紙啦。咁所以咧乘翻咧1個月就收呢個回報1,500蚊回報。咁但係當然啦，一手87蚊乘翻500股嘅話，用44,000蚊去接貨或者買正股，咁所以咧一個月咧個回報係3.6厘，咁你乘翻10個月咧就4.3厘，我哋再加埋現價，因為升咗所以升到低咗，咁所以咧係49厘，49厘嘅回報。呢個咧就係你喺大跌嘅時候做，其實都唔係大跌，跌咗1%，個回報係幾誇張。咁所以平均你拉落嚟咧，點解可以做到50厘啊、60厘啊？其實有原因嘅 ，OK。咁而呢啲係穩定公司，跌都唔會話大跌好多，係啦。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哋會做嘅策略。OK，咁當然而家即係我哋都睇整體股，我而家冇做啦，因為而家個貴咗啲啦。咁所以我做其他公司會比較多。咁譬如啦，我經常性會操作公司就 Tesla 啦。每一次啦會有跌到一啲比較低嘅位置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都會喺一啲靚嘅價位做 short put。咁譬如我哋之前做一張 Tesla 嘅 short put 啦，咁啊都做好多張，一張咧可以賺幾百蚊嘅美金嘅。咁當然都要用唔同嘅優，要做埋基本面去做先比較穩陣啦。咁而最近我哋做 Tesla 咧，其實都係獲利都頗豐嘅。咁啊，就算佢大跌咧，我哋多個倉咧都係可以賺錢嘅。OK， 咁所以咧其實做 short put 咧係可以幫到我哋創造大量嘅現金流啦。咁因為咧其實做 short put 係真係喺贏面上咧有好大嘅着數。OK， 咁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因為人性咧就係中意玩 long 嘅，中意本小利大嘅。咁而你係提供服務俾一啲做 long 嘅人 ，OK， 往往咧你都係有着數，因為咧 long side 嘅需求係比 short side 更加大。OK， 咁所以你長遠嚟講咧賺錢仍然係更加高。OK， 咁第二啦，同埋可以賺埋時間值啦。隨住時間過去咧，你嘅權金咧係可以好安穩源源不絕咁收到。再加埋，如果你識得利用埋呢個波動率去賺錢嘅話咧，咁啊中長期嚟講咧，其實做 short side 咧係會有着數嘅。因為投機人多啦，當人多想投機就貴，當個股價突然之間冇咁波動啦，你又會可以賺埋波動嘅錢。咁所以係好着數嘅。咁而長遠嚟講，即係我哋都上網有做一啲統計，做啲 backtesting 啦。咁啊，我哋都見到啦，我哋即係有一啲研究報告就話啦，由長期去做一個 short put 咧，其實回報咧係長期嘅正回報，甚至乎係好過你就咁買 S&P 500嘅。OK， 咁而你做 long call 咧，長期係虧損嘅。OK， 去到18年先開始盈利。咁所以咧 short put 咧其實長遠做咧係穩定系統性咁做咧係一個優勢喺度嘅。咁啊，的確啦，其實我哋都好想 show 俾我哋學生朋友知，因為都好多人覺得哇咁有冇咁神奇，真係可以長期賺錢咩？咁啊，其實我都有 show 咗個特登開個倉咧係做俾我哋學生朋友睇嘅。咁啊，每個月啦，即係我呢個倉原本60萬開咗幾個月啦，咁好 hea 咁做一啲 short put 高確定性嘅策略啦。咁其實講真啦，咁你見到每個月都幾千蚊、1萬蚊咁樣嘅，咁一年咧可能都有大概20% 左右嘅回報。咁係無論牛熊市都做到，咁呢個係好 powerful 嘅嘢，係的確可以幫大家翻工咧都創造到輕鬆咁創造到現金流出嚟。OK， 咁同埋當然啦，我哋就唔係否定long call 嘅，其實唔同期權咧都有唔同嘅功能可以做啦。咁當然你一定要去到學習，你一定要係即係學識點樣去到操作咧，同埋每一個期權嗰個性，即係嗰個背後嗰個原理係點樣啦，係啦。咁啊同埋咧亦都係知道最終嗰個結果同埋用乜嘢 moment 會用某一啲期權策略，你一定要學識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咧就係為咗一啲朋友仔，如果你真係想長遠掌握呢個方法，希望同我哋一齊去把握機會嘅朋友仔，咁大家可以繼續聽落去啦。因為真係啦，認真學習嘅朋友仔咧，我哋都過去都有超過3000位學生朋友，咁過去真係認真學習嘅，都受到我哋嘅啟發咧，都賺咗唔少嘅獲利嘅朋友都俾介紹佢，因為 ChatGPT 啦，咁啊佢就話翻俾佢聽啦，咁啊佢就埋單咧係賺咗超過100萬嘅港元，join 咗我哋嘅課程大概3個月就做到呢個數目。另外一位朋友咧，阿 Ray Chan 咧係舊年賺咗200幾萬嘅，學咗1個月就賺咗6000幾蚊嘅美金啦。OK， 係啦，咁其實收入咧過百萬嘅例子都係俾你介紹。咁我哋自己咧亦都係我自己今年咧個回報咧係講緊1月到9月都有35%，用期權加埋正股啦，都跑贏大市嘅。OK， 咁啊賺咗15萬啦。咁另外我當然當2020年1月嗰陣就好誇張啦，我哋用期權 long call 咧我點樣做？我嘅正式係點樣做啦？咁啊希望用最簡單嘅方法令到大家明白呢個工具嘅原理啦。OK， 咁第二啦，亦都有中級嘅班啦。咁我會講下真係實際上操作啦，係點樣做啦？譬如我哋用正式啦、單手點樣做，希望幫到大家咧唔同嘅大市嘅情況，大升點樣賺盡啲，橫行點樣可以賺到穩定嘅收益。如果大跌點樣可以用跌去要買跌去投機，咁呢個咧我都會喺中級班度教大家嘅。OK， 另外如果大家真係啦玩到好高級，真係好似我哋學生朋友咁，自己不斷操作股票，我亦都會講下一啲真係可以長期實現到系統性獲利嘅一啲策略俾大家。呢啲都係我獨家嘅一啲方法，出面係唔會有嘅。OK， 包括點樣長期透過 short put 一啲嘅期權組合咧去長期賺錢啦，點樣透過期權咧去做個價值投資啦。OK， 同埋點樣去賭財報投機去獲利咁嘅。咁呢啲咧都係幫到大家咧加速你嘅財務自由路嘅。咁除咗期權課程之外啦，我相信做多期權亦都明白判市都係好重要嘅。OK， 咁所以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啲獨家嘅技術分析系統啦，我會有我哋點樣去用好好咁運用技術分析嘅工具幫我哋去判市，包括我會講由基本去到最高級嘅教導人，咁我自己會分享我嘅獨家技術分析系統俾大家。OK， 咁呢啲咧係希望幫到大家大幅咁提升嘅賣出嘅準程度。如果大家有睇我 YouTube 片咧，點解我哋都好多時都睇中市咧？咁其實就係呢個系統幫到我啦。OK， 咁另外咧亦都會教大家點樣判市啦，點樣分辨牛熊市啦，係啦，咁啊亦都係點樣去到即係去到啲位置嘅時候咧，用期權去對沖都會講嘅。同埋咧亦都教大家值博率判定系統，點樣去揾到一啲最靚嘅最值博機會，咩時候落重倉，咩時候係即係叫做我哋應該係去用一個適當嘅倉去持有，呢個都會教啦。最後亦都會喺一啲投資心法裏面咧，我哋都會有一集嘅教學，因為我哋希望幫到大家咧喺心態上都贏到個市場。OK， 同埋心態咧其實就係大部分人輸錢嘅關鍵。咁要解決到呢個問題咧，咁大家咧我覺得即係好普通人咧都有機會成為長勝將軍嘅。OK， 咁所以呢啲咧都係我哋嘅理論課程配套。OK， 咁所以咧總共咧有6大單元啦。咁我哋亦都有冬日單元，但係之後有啲新嘅內容咧都會無限永久性喺理論課程去 update 大家嘅。OK， 咁而啦我哋自己咧其實都教咗超過1000個學生朋友，咁我自己亦都喺市場上叫做有少少名氣啦。咁所以咧